林律師 Anthony， 咁今日咧同大家講下咧，有關好多時有啲新人咧喺結婚之前咧，對對方彼此都會有一個承諾啦，又或者係有一啲協定。咁其實人係生嘅，協定係死嘅。其實我覺得好多時候咧，去因應你哋生活上高嘅需要，又或者地球上高生理啊，又或者係心理嘅因素嘅變化咧，亦都應該靈活去處理。而我今日想講緊呢一個故事主人翁咧，係講緊喺早年前有一對新人上嚟揾我，當日見到呢一對新人咧表現得非常之溫馨，用字眼嚟去形容咧非常之煙韌嘅。直至到結婚之前一個禮拜咧，咁啊新娘子咧就打電話嚟俾我，佢話林律師，我驚我婚禮嘅安排可能有機會取消，不過我就喺呢刻我暫時仲未知道會點樣樣。咁我於是我就問佢：咦，發生乜事呢？我大咗肚，我同我男朋友大家喺拍拖嘅時候，以至臨結婚，大家都有一個議定，確保咗係第陣時唔會有小朋友嘅，亦都唔可以有小朋友。我哋會希望視我哋嘅寵物為兒女，開開心心，盡量去享受人生。兩個都係未婚人士，而且再講解翻一下，新娘子講緊已經43歲，雖然新郎哥35歲，但係對於女士嚟講呢，其實如果假設你喺呢刻佢決定唔要小朋友的話呢，佢第陣時年紀再大少少要有小朋友，第一機會會未必等你，第二樣嘢嘅就係上天俾你嘅嘢，其實係唔應該好輕易放棄。我問佢，我話咁你同咗男朋友講未啊？咁我同佢講咗噶啦，不過佢發好大脾氣，同咗我講話，如果假設要小朋友嘅，就唔好結婚。當佢做註冊儀式嘅之前呢，2個鐘頭到，咁我就收到阿新娘子嘅電話，咁佢就話唔好意思啊 Anthony， 我諗我個婚禮真係要取消啦。咁我當時我冇再問落去，只係聽見阿新娘子咧哭哭啼啼掛咗線。不過我覺得其實就真係好恐怖，新郎哥有咁嘅安排，有咁嘅決定，始終呢個小生命嚟嘅，唔應該輕易放棄。事隔大概幾年之後啦，咁我喺街上高再次撞到呢一位新娘。咁當其時佢喺遠處見到我，林律師，咁我仲好高興見到，hello，我好清楚記得佢嘅名，我就叫佢嘅名。喂，你點好啊？幾好啊嘛！咁我見佢推住個 BB 車，有個小朋友喺裏面。咁我望一望佢，望一望個小朋友。咁跟住呢個新娘子就同我講：林律師啱啊，係啊，其實係我當日帶咗套嘅小朋友嚟嘅。咁我覺得其實都好感恩咯，即係證明佢珍惜生命、珍惜人生。我亦都希望佢好好咁活下去。亦都希望佢嘅將來咧係美滿嘅，小朋友亦都生活愉快。